Hello，大家好啊！歡迎大家收翻國內手機代購。咁今次特別啲啦，咁其實雖然就講手機啦，咁但係就唔係介紹手機嘅，咁係介紹咩呢？咁最近由於收到比較多客戶嘅查詢啦，咁所以今次喺呢個短片裏邊咧，會同大家講翻即係一啲嘅 setting 上嘅問題嘅。咁其實有好多客玩大陸機嘅話啦，可能出現咗個情況就係咩呢？就係發覺啲 WhatsApp 啊同埋嗰啲咩 WeChat 等等之類嘅 Apps 咧，發覺會有少少 delay 啊。咁咩意思呢？咁可能人哋 send 俾你嘅話啦，咁其實本身部機係收唔到嘅。咁但係當我撳到嗰個 Apps 嘅時候咧，佢就會一紮彈翻出嚟嘅。咁點解會出現咁嘅情況呢？咁其實有部分嘅客戶如果有玩即係玩開大陸機嘅客戶啦，會比較清楚嘅，就係點解呢？咁其實大陸機嘅話咧，咁佢本身嘅後台程式咧，咁其實隔一段時間會自動幫你關閉嘅。咁其實就好多客可能未玩大陸機嘅話啦，就可能唔知呢個情況，就咁啊會出現咩情況咧？就係可能我咁樣靜止部機嘅，咁人哋 send WhatsApp 俾你嘅話咧，就收唔到噶啦。咁其實今日啦，會以翻呢部樂視嘅手機簡單同大家講翻啦。咁其實咁其他機咁點樣 set 翻咧？咁其實都有少少相同嘅啫。咁其實大家可以喺個設定裏面揾翻嘅。咁首先啦，咁我哋講翻呢部樂視先啦。咁其實佢大陸機嘅話，其實基本上每一間廠嘅話啦，都會有個叫做授權管理嘅。咁咩意思咧？咁大家可以見到㗎啦。咁其實係關於一個叫自動啟動嘅管理嚟嘅。咁譬如有啲大家 Apps 嘅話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咧，若果可能見到話咩允許自動開啟，有啲係冇加到落去嘅。咁就係咩咧？咁譬如話本身部機可能重新開機啦，咁有啲 Apps 嘅話啦，咁其實佢本身唔會幫你 run 嘅。咁如果大家可能 kick 咗佢嘅話啦，咁假設呢個係 WhatsApp 啦，或者可能 WeChat 嘅話啦，咁大家可以見到㗎啦。咁喺呢個位嘅話啦，就會見到另外呢啲 Apps 嘅話咧，都會獲取翻允許㗎啦。咁咩意思咧？就係佢假設譬如話大家重新開機或者其他情況嘅時候啦，咁大家嘅Apps 譬如話 WhatsApp 啊 WeChat 嘅話咧，佢就會自動幫你開啟翻㗎啦。咁其實 Android 機嘅話啦，過往都係㗎啦，因為由於一啲比較耗電啊，咁其實好多時平時大家可能冇用嘅 Apps 咧，佢都會自己幫你開啟翻嘅。咁但係國內機嘅話，普遍有個好處啦，就係可以俾大家 set 翻嘅。咁變相嚟講，其實都有寫㗎啦。咁當你如果全部都開晒嘅時候咧，就會比較消耗記憶體同埋消耗個電量嘅。咁有需要嘅時候啦，大家可能喺某啲 Apps 先開翻嘅啫。咁呢個第一點啦。咁第二點就係咩咧？咁其實就好多客戶都可能都有個手機管家㗎啦，就關於一啲散電管理嘅。咁基本上每部大陸機都會有嘅。咁其實就喺個散電管理裏面嘅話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咧，關於一啲高級散電嘅。咁其實就係咩意思咧？咁其實大家可以見到啦。咁其實由於呢個樂視佢就暫時冇中文，即係冇中文嘅介紹啦。咁我同大家翻譯翻啦。咁其實佢哋好多國內機嘅話都有個叫做散電嘅模式嘅。咁咩意思咧？咁其實當大家可以見到啦，個屏幕可能靜止狀態之下嘅話咧，佢會 auto 幫你清嗰啲 Apps 嘅。咁咩意思咧？咁假設譬如話大家平時可能開好多 Apps 啦，咁我唔刪嘅。咁但係當我靜止狀態之下嘅話啦，咁佢可能會隔一段時間咧，會自動幫你 Q 晒佢嘅。咁變相嚟講嘅話啦，咁其實當然冇機會慳電啦。咁但係如果平時大家有啲客戶可能需要到用一啲程式嘅，譬如啱啱講過啦，都係 WhatsApp、WeChat 嗰啲嘅話啦，咁佢都會幫你 Q 埋。咁所以大家部機嘅話咧，平時就唔會話發覺會有 delay 嘅情況出現啦，之後撳入去佢先會彈翻出嚟嘅啫。咁大家可以見到啦，咁其實佢都寫住㗎啦。咁其實 auto key 嘅，咁如果大家唔需要 auto key 嘅話啦，咁其實喺某啲程式嘅時候啦，咁自己 kick 翻去啦，咁就刪翻佢就 OK 㗎啦。咁其實就基本上都係嗰句啦，大陸機其實普遍嘅機都會有咁嘅情況發生嘅，因為佢哋自己個後台都會注重翻個散電嘅，咁所以好多客戶如果玩唔慣嘅話咧，就喺呢點即係通常會出現咁嘅情況嘅。咁其實大家只要可能關翻去嘅話啦，咁其實就唔需要擔心話到時人哋 send WhatsApp 你又收唔到㗎啦。咁雖然呢部機即係樂視咁介紹嘅啫，咁但係其實大家平時用開嘅華為啊、小米等等嘅話啦，佢都會有嘅。咁同埋就大家喺設定嘅時候都留意翻setting 上佢哋個簡介啦，因為其實基本上每部機佢都會講出嚟嘅。咁包括呢部機樂視都會有嘅。咁但係好多客戶都會忽略咗呢一點，就係佢本身佢冇睇到呢個情況嘅。咁其實做完呢兩點嘅話啦，咁基本上大家平時用嘅 WhatsApp 同埋 WeChat 嘅話咧，就唔需要擔心話會唔會再有 delay 嘅情況出現㗎啦。咁但係就仲有第三點就係咩咧？咁平時大家可能都會用一啲一鍵清 RAM 嘅，咁大陸機都係同樣情況啦。如果大家用咗一鍵清 RAM 嘅話啦，佢亦都係會幫你收埋 background 個後台嘅。咁大家呢個就唔係所有客需要做嘅，可能有部分客需要做嘅啫。若果平時用開呢啲一鍵清 RAM 嘅時候咧，咁大家記得喺鎖縮嘅 Apps 嘅時候拉下去，係啦，鎖一鎖就 OK 嘅啦。咁其實基本上所有機都咁做嘅，包括小米啊、華為啊、Ruby 啊等等之類，或者聯想等等嘅話啦，都會咁嘅情況發生嘅。咁大家只要鎖咗佢嘅話啦，咁當大家 Q RAM 嘅時候嘅話咧，咁呢個 Apps 就發覺佢唔會幫你 Q 嘅。咁但係如果大家冇鎖嘅時候啦，可能平時有時即係可能覺得個 RAM 唔夠用嘅，一清咗佢，咁啊出現咩情況咧？亦都係啦，佢會幫你 Q 個 background 嘅。
咁其實呢一點嘅話啦，只不過係 for 翻有鎖嘅客戶先要做嘅啫。咁譬如話，即係可能平時我唔清 RAM 嘅就唔需要再鎖呢個步驟㗎啦。咁而家我鎖咗佢嘅話啦，咁如果假設我清 RAM 嘅話咧，咁其實依舊會喺度嘅，係啦。咁大家要放心翻呢樣嘢啦。咁其實就你問我呢個大陸機好似喂好多嘢要搞，好多嘢要 set 喎，咁係咪好麻煩咧？其實你問我嘅話啦，玩開嘅客戶就唔麻煩嘅。咁點解咧？因為其實 Android 機大家都知㗎啦，最大一個唔好處就係食電嘅。咁其實好多客專揾大陸機嘅原因就係因為佢本身個耗電量會比較低啲。咁但係就佢哋好多時候喺個 background 程式裏邊咧，就做咗好多步驟嘅。咁所以如果用唔慣嘅客戶咧，就覺得好唔方便嘅。咁其實用慣咗嘅客戶，你問我嘅話啦，其實呢啲佢哋基本上即係習慣晒㗎啦。咁其實好方便嘅。咁同埋就你起碼樣嘢啦，可以喺你即係需要用嘅 Apps，你先就開咗佢，又唔係乜嘢都開。咁當然啦，其實就有啲客，如果你唔想煩嘅，咁其實好似同翻LG 三星咁嘅啫。咁你可以自己全部開晒佢嘅。咁但係全部開晒嘅時候，其實佢都會講啦，就會比較耗電啲嘅。咁呢個一般我就唔建議啦。咁其實普遍大家可能平時都係用開啲 pop-up 嘅軟件，譬如話 WhatsApp 啊、WeChat 啊、Line 啊，甚至乎一啲mail 嘅軟件啦，先需要開翻呢幾個嘅啫。咁其實最多係啦，最主要大家如果需要嘅就開翻，如果唔需要就唔需要理會㗎啦。咁佢其實間唔中都會幫你自動 Q 個後台嘅。咁可能呢啲平時大家打下機睇新聞嗰啲，即係唔太重要嘅，就可以關咗個後台去啦。咁可能比較重要嘅資訊嘅話，就自己開翻去啦。咁當然啦，咁以下呢部機我就用翻樂視嚟介紹嘅啫。咁其實大家平時可能用開其他嘅華為機或者小米咁點 set 咧，咁其實都係喺翻設定喺個省電管理裏邊可以揾得翻嘅。咁個別有需要嘅客戶啦，都可以聯絡翻我哋呢邊過來查詢翻嘅。咁其實都係啦，初步同大家簡介翻嘅啫。咁至於每部機嘅 setting 嘅話咧，其實都係大同小異嘅。咁如果有需要嘅客戶啦，亦都係可以自己喺設定裏邊揾一揾個資料先，咁睇一睇嘅啫。其實基本上其實每部機佢都有講㗎啦，咁自己可以睇翻個 setting，咁佢都講明俾你聽就係邊啲要自動開啟翻嘅。咁 set 翻呢幾個就唔會再出現一啲WhatsApp 個 delay 嘅步驟㗎啦。咁其實國內機你問我呢個係一個好處嚟嘅，最尾樣嘢佢可以樣樣嘢俾你揀翻。咁但係你話唔好處就可能第一次會 set 麻煩啲啦。咁但係好話唔好聽，都係 set 一次嘅啫。set 完一次之後就唔需要特別點搞㗎啦。咁個別有啲咩需要嘅客戶啦，隨時聯絡翻我哋呢邊國內需求查詢翻啦，都等大家支持嘅。